今日嘅助詞係假，假，第二聲調，漢字都係呢一個。根據呢兩位學者嘅研究咧，佢有幾種用法，我哋分別睇一睇。佢要叫我記，你幫我安排下，唔可以難為佢，又唔可以打。O.K. 都綁唔到佢幾耐㗎，禿頭使咗個仔啊！你照做啦，搞掂咗之後打個電話俾大家啊。第一個最核心嘅用法咧就係認為對方都知道某種情況對呢個作出提醒。響呢個例子入邊咧就係基於禿頭死咗個仔，佢一定會揾大眼報仇嘅。所以大眼保唔到佢幾耐嘅，對向肥長叔提醒。咁跟住落咧有其他幾種用法，我哋都睇一睇。唉，我都唔明啊！大佬應該有自知之明㗎嚇，同佢講心啊，貪個靚仔啊！咁又問啲？唔係。咁基於共同知嘅嘢，佢睇。發現後面咧事實不符嘅情況下咧，就對呢個假設表示出懷疑。喺呢度咧係認為大佬應該係自知之明，呢個大家認為應該有嘅，但係從佢同個女人事情嚟睇咧，係大家懷疑，認為佢冇自知之明。所以呢個係佢第二種用法。跟住我哋睇下第三種用法。我都唔知道點樣教你，你一世人做咩有好好睇睇噶？你條僆嚟噶，你條僆結婚你搞到而家咁寒酸。喺度咧，提問提醒對方真係一個問題。喺呢度咧係大家嘅共同嘅認識係烏蠅做嘢冇咩好好睇睇嘅。所以佢問佢：你有咩好睇睇？講出嚟。咁啊，實在揾唔到例子，所以就提醒對方呢個已經係真係一個問題啦，要認真對待啦。